阿恒，邊科有問題？喂，想問邊科㗎？我冇。有啊，打電話做功課，唔係打電話問功課嗰陣時候啊。啱啱幫你做功課，掂喎呢檔嘢，喂真係掂喎，有得諗喎，發達喎，發財喎。我想幫我做功課。打電話做功課啊，每份收2、3嚿。點都諗唔到咧。齋啲學生打嘛，以分鐘計嗰啲咧，可以同電話公司傾喎。嗱點啊？你係邊科有問題㗎？都話冇問題。全部係冇問題，你全級考第一嘅係咪？全部100分，30分嘅會考。咁啊唔係邊科最有問題啊？都數學咯。數學咩問題啊？阿 Ben 度數學。Bob 啱啦，數學。數學呢家等我諗下先。最因式分解啦。因式分解，因式一定要分解㗎。如果你唔分解，佢係一嚿㗎啦。OK，係咯。都 get 到嘅而家。好啲啊！點解解釋到好似拜柯咁樣？好啲啦，一定真係㗎，因式一定要分解㗎。如果唔係就成嚿喺度咧，阿 Sir 唔會俾分㗎。你要分解咗之後先有分。撈教啊！你搞得夠阿 Sir 俾到你一嚿嚿㗎啦。你唔分解就有撈教㗎啦。得，我分解下先。OK，仲有冇第二科？冇咯。冇啦，咁啊 OK。好啦，阿恒你又搞掂啦。就14歲啦。嗯。 14歲倒數應該喺邊度過㗎？應該都係。其實咧，我琴日咧就同阿爸阿媽去咗開個 party。好開心啊！家庭樂，我高興喺邊度啊？咁其實就喺大坑嘅，就包咗一間日本餐廳。包啊！包晒成個場。得大坑係咪即係個咩浣紗街嗰啲啊？係啊。夾啊！嗰間。得啦，唔識講啦，得啦。啊，哥仔，你3個人包咗間日本餐廳？唔止，梗係唔止我3個人啦。有咩人啊？27個人啊，起碼。27個嘅有，全部屋企人嚟㗎。廚房都20幾人㗎喎嗰度啊。都唔係，即係我媽咪啲 friend 啦，同埋我有幾個同學仔一齊咯。喂，你屋企應該啲環境唔錯嘅，會唔會啊？即係有啲錢嘅。O K 啦。O K，都唔算有錢。唔算有錢，一定唔係窮咯。拎個咩袋翻學啊？而家你嚇？拎個咩牌子嘅袋翻學？唔講得。Porter 咯。Porter 嘅。Porter 唔花㗎啦都。好嘢啊！而家仲興唔興攞啲名牌袋㗎呢個？係咧。翻學校啲人仲勁啦。啊，真係㗎！攞咩啊？中意。哇，冇變過呢樣。中意咯，真係 LV Gucci 㗎。由我讀書到而家。有啲咯，有惡習嚟㗎呢啲係。有冇人好似我細個咁拎膠袋㗎？你要拎膠袋翻學？考試嗰陣時拎膠袋㗎。因為唔使點拎啲咩吧，咁有型。我屋企我覺得咩？咁抽膠袋嘅啫，膠袋好街喎。但係我覺得有期咧，我去你細個咁啊。唔係，你有冇用過書帶？有，我覺得好型喎。梗係型啦，書帶梗係型啦，型仔翻。型啊！嗱，膠袋街啊。鞋帶用過，皮帶用過，書帶好型，書帶型啊。可以幾本好大學生啲喎。係好型啊！大學生邊個啦？即係擺喺呢個手踭位啊，托住咁樣啊。好師兄啊！笑我啲貧苦學生，貧咩？但係我點會輸？我都有同感。如果講開膠袋、紙袋，我記得我有一年讀書又唔好啊，操行唔好啊，主要係跟住就求其揾，即係揾間當其時嘅私校讀。哇！呢間私校絕啊！佢本身佢就係怕咗，佢真係好努力，佢想轉津校咁樣啦。佢懶係嚴啲呢個紀律。佢有紅色嘅手，紅色嘅一個棗紅色極度樣衰嘅書包，全部同學一定要用，唔用就記過嘅。哇！咁我就開即係好瘀啊嘛，攞住個袋真係好肉酸啊！佢旅行社都靚過佢喎，我咪攞個紙袋咯。所有同學都攞紙袋㗎，一放學就笠住嗰個袋㗎。就唔用個紙袋，紙袋都好過書包啊！個書包真係好肉酸。係。喂，你啊都 OK 㗎啦，屋企環境唔錯㗎啦。原來真係中意而家好多啲名牌袋翻學啊嚇。OK，咁點啊？玩得開唔開心？比較開心。開心有冇交換啲咩禮物嗰啲嘢㗎？有冇㗎？唔使嘅。冇喎。冇嘅，冇新年禮物嘅。不過我阿媽醉咗啦。阿媽醉咗啊？有冇同你講埋啲唔應該講嘅嘢啊？冇喎。有冇話你同你爹哋嗌交飲醉酒？都冇，因為我都有飲。你爹哋都有飲？我哋一家人都有飲。一齊飲嘅。你14歲㗎？哇！你咁細個都飲酒？嚇！我紅酒啫喎。紅酒唔係酒啊！哇！咁搞錯。你爹哋俾你飲㗎？唔係，我飲啦，即係我飲下啫，即係唔係成日飲嘅。都唔啱啦，未夠年齡，唔係冇呢啲真係又學壞係會。唔知啊，我哋一定要咁講㗎。真係㗎，冇辦法喂，但並不等於我哋覺得啱啊，都係唔啱㗎，梗係唔啱啦。明唔明白啊？即係以前我細細個都唔會咁樣。你拍拖未啊？我拍拖未？冇。有冇女仔你係中意嘅？都有嘅。曾經拍過拖係咪啊？未拍過。未拍過。咁而家中意嗰個女仔有冇諗住同人哋表白嘅咧？冇喎。點解咧？費事咯。費事咩嘢啊？即係費事，唔係啊！我想搞好學業先。搞好啲學業先。你讀書成績向點㗎？都唔係好好嘅啫。中間嗰啲啊。開住飲酒啊，可能都係。即係接近尾咯，但係都中間咯。
接近美大都中間，中美係嘛？即係考你幾度啊？即係例如30人，咁我考第25度咯。哇，咁就弱到緊要啦，係啊，屎屎地噶咯係啊，所以我咪話要搞好啲學喎。咁梗係要啦，你仲搞埋啲咩飲酒又搞咁多嘢，即係新年係開 party OK，但係就真係你都睇睇你自己啲功課，最差邊科啊？就真係頭先嗰科數學啊。係啊，咁我頭先解釋咗俾你聽啦，因子一定要分解噶啦。仲有冇啊？撐到你行噶啦，好撐你噶啦。呢條題都已經。仲有冇啊？你仲有啲咩唔明啫？唔明你咪問咯。真係讀書唔好怕醜啊！嗱，自己蝕底嘅。我問咗補習老師嘅你。問咗補習老師，咁另外啲科目咧，仲有冇啊？除咗數學之外，英文啊，有冇啲字唔識啊？英文我 OK。英文你 OK 嘅。係都OK 啦，算係。咁啊努力啲啦。咁啊有咩講啊仲？冇啦。拜拜，新年快樂！我買咗啲嘢心碟。哇！呢下緊要啊！仲係拜拜。應該聽台就講呢樣嘢㗎嘛。咯，唔好走住啊！咁樣入翻嚟啦，好傾好多。坐低先。喂，點啊？得唔得？好聽喎。呢個得唔得？好好聽。最中意邊隻啊？你哋嗰隻主題曲啦。邊隻啊？冇一隻係主題曲嚟棒嘅。棒堂啦。棒棒堂啊？撐係啊，同埋你哋嗰隻國語嗰隻歌。喂，嗰個好啊，一人小腳國語版，小丈夫係OK 啊。係咪咧？邊頭買嘅喂？嚇？邊頭買嘅188。188灣仔係啊，啊因為我住嗰度啫嘛。啊！Yeah，好識貨啊！嗰度得賣，應該好多人都買到噶啦。係啊。我連我爸爸原來都喺出邊買嘅。哇，咁撐你！係啊，我老豆頭先同我講，撐到咁啊咁樣，真係撐到咁哇銅鑼 van 買佢話哇，佢，真係 very good。多謝 uncle 啊！我都話吓，你都買，我真係咁同佢講。嗰一日咧，咁啊喺你咪見到我嘅，有次喺個深水埗打邊爐嘅時候，咁你拎咗一袋嘢俾我，就話有啲碟啊咁樣係俾我送俾啲親朋戚友啊咁樣嘅咧。因為我媽見到已經攞一隻啦，佢話你都諗住送俾我噶啦，係咪啊？撐到咁樣，Auntie 撐到。女人同男人唔同，我媽又係問我幾時攞佢翻俾佢。咦，我媽冇問我喎，我諗我哋啱要簽翻隻俾佢。咁樣搞錯啊。我媽可能真係唔中意喎。唔係佢知唔知你出碟先？嚇？佢知唔知你出碟先？好彩知佢知仲得了。佢知嘅，知嘅。可能摘過一批啊！我以前一講出嗰陣時，仲喺度揾緊位答，真係仲喺度，真係幾日隻，佢喺度撐我哋。舐過嘢㗎，其實。佢都問我驚咗，冇位啦！香港嗰啲寸金尺土，你明唔明？係啊，錢事少啊，你唔好阻住我櫃啊！地方是大，抌你又唔好意思。咪阿恒，係。多謝你咁撐我哋喎嚇，多謝晒，多謝。喂，叫晒你全班同學仔都撐下啦，好嘛？你放心，一定叫。好，喂，俾心機啲考好啲嘅試啊，讀書好緊要，真係。 OK，努力。多謝你電話。拜拜拜。拜拜。好，1834997繼續聽電話，呢位係 Carrie。你好，係 Hello，新年快樂。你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邊科有問題嘅？你係愛情咯，哇，呢科真係最難醫。 Carrie 13歲嘛，係啊，感情科應該真係好難搞噶啦，13歲啫。 3歲嘅感情啫。 Form 幾啊？3歲？Form 1啊？Form 2啊？ 1咯 Form one 啊，有個男仔中意你，即係其實我哋一齊喺10月份嗰陣時一齊咗嘅，咁何謂一係啊齊咗咧？喺你嗰個嘅演繹裏面，一次就喺海邊咁樣傾偈嘅，我哋兩個，之後就拖咗手就一齊咗啦，拖咗手，跟住你就覺得一齊咗啦。係啦。咁一齊咗之後，有冇做咗啲咩係比拖手更加親密嘅咧？都有嘅，哇，13歲大佬，例如啲咩？例如啲咩？算搞錯。攬下啦，仲有咧？係咯，攬下啦，仲有咧？冇啦，錫少少啦。係啦。係咁即係其實都係分過幾次手咁樣嘅，因為佢話10月先一齊，分幾次手啦已經。之後又過一個禮拜之後又分手，佢話我唔想拍拖。佢話唔想拍拖。係啊，即係聽咁就咁聽，你聽極都聽唔到係13歲，覺得好似聽到20幾歲人傾偈咁咯。大聲。聲同埋你啲語氣咯。係啊，真係。咁老人精嘅你。咁我話老人嘅。唔係，真係好定啊，好淡定啊。把聲好大個。睇得好似好通透咁啊，拍拖啲啊，又話教即係我乜嘢都就晒佢，但係佢又唔想拍拖。咁你想唔想拍啊？咁我梗係想啦，因為我中意佢啊嘛。你拍拖係啲屋企人知唔知道㗎？知，但係其實成家人都唔中意我同佢一齊拍拖。定係唔中意你拍拖啊？咁細個會唔會？你估係邊樣？唔中意我同佢一齊嘅。哦，即係第二個冇問題嘅。係。點解咧？佢唔中意呢個男仔啲咩咧？因為
佢有一次近排嘅事，即係其實我哋嚟後面好多次，咁之後近排我同佢喺翻埋一齊嗰時，咁我同佢傾下偈，咁點知我家姐會收電話，咁點知佢又唔小心爆嗰句粗就話得唔使示範出嚟㗎啦，如果爆佢粗就唔係㗎，係總之唔係好粗魯嗰隻啦。點知俾我家姐聽到，我家姐就好嬲。真係好想問你，不過你唔好答我啊！好想問你邊一個粗口唔好粗魯？兩個字。哦，用功㗎嘛，勤力。跌哇！真係好低。得啦，我真係唔想你講。我形容到跌低下喎，好嘢。咁之後我成家都唔係好中意我同佢一齊，但係佢就係叫我放低佢咯。嗯，又叫你跌低，你跌低我啦，死跌低。唔係啊。你唔好唔跌低啦個人。點解咁跌低嘅啫？大家都咁其實我而家都唔知點解成日要，而家又要我放低佢。唔係，首先講先啦。呢個男朋友仔咧，即係中一就粗口爛舌咁樣啦。嗰兩個字咧，梗係唔出得街啦，亦都唔應該喺嗰度講啦。俾你家姐聽到啦，咁你家姐一定話俾你爹哋媽咪知啦。喂，阿女啊，妹而家識咗個同學仔啊，個男朋友啊，講粗口㗎咁樣，印象唔好啊，喂，就算邊有人中意啊？即係就算你自己係即係有平時有講啊嘛，你如果有尊重人啊，識諗啲嘅，你都去到女朋友屋企咧，你見到大人長輩咧，你都會收斂嘅。一定啦。你男朋友就係渣咯，咪係咯，點會俾人哋聽到㗎？即係人哋叫做人哋覺得冇家教咯，驚佢教壞翻我自己個女咯，個妹咯。真係㗎。但係我亦都覺得呢個一定係其中一個大原因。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諗你屋企都唔想你form 1拍拖。太細啦，始終。第幾次拍拖啊？喂你？第二咯，計埋佢就第二。第一次係幾時？第一次喺6年班豬流感放緊暑假。跟住咧，你嗰年拍拖又做過啲咩嚟啊？佢嗰陣時拖下手仔。6年班啲11歲、12歲到，又帶翻屋企嗰個男仔有冇啊？第一個嗰個都有嘅。哇！點解你屋企會接受到？恐怖啫！6年班咧，我心目中嘅印象紮住死人孖邊兩條，跟住喺度即係跳下過馬路嗰啲人嚟嘅，着住嗰啲咁樣嘅套裙啊！我真係我諗如果我生咗個女，我個女11、12歲帶個男朋友翻嚟，我真係真係將佢變做女朋友啊！即係勸佢唔好咁做嘅，係咪啊？即係跌低啊！你個好強硬嘅語氣勸佢咯，我諗我會強硬過喺電台唔可以講嘅嘢，頂籠咁樣咧。我就係唔明佢點解就係佢唔想拍拖。佢唔想拍拖，佢唔係唔想拍拖啊！因為你哋第一年紀太細啦，根本唔明呢件係咩事啦。咁一定會有好多嗰啲奇怪嘢諗啦。咁咪第二佢要扮下型啦。第三，唉，佢幾多歲話？佢大我1年咯。15歲咯，14、15歲係咪？係啦。14、15歲啲男仔嘢咁咪斗靚嘅真係。咪係咯，咪追下呢個追下嗰個啦。咁追差唔多追到咪飛你先咯。咁嗰個如果有啲咩問題又翻嚟揾你咯。係咁嘅咩？係咁上下噶啦，來公要都係呢幾個原因嘅啫。咩年代10零歲拍拖就係咁樣嘅啫。真係㗎。我就係好亂，佢又話係中意我。講實中意你㗎，你兜口兜面問到人，除非你真係反晒面嘅啫嘛。如果佢或者佢已經有個女朋友逼佢啦，咁啊佢就會焗住講真説話俾你聽啦，或者逼你走啦。係啊，唔中意你啦。但係如果未有呢啲嘢出現嘅，而佢真係唔好中意你嘅，佢咪同你講。佢咪扮下嘢咯，你大佬都要少少面都要俾人噶嘛，你中唔中意我咁你都要話要中意嘅，係咯，係咯。我問佢，我話你一直係度話，之後你唔好介意。你喺邊度揾呢啲咁樣嘅問題出嚟問嘅咧？係咪睇好多電視劇啊、電影啊？唔係，其實咧咁啊，我哋朋友啊，又係情侶，其實我哋而家又係既係朋友，又係既係情侶關係嚟嘅。唔係我成日話咯，你啲咁樣嘅思想啊。係咪掛住讀書嘅咩？跟阿媽都係啊，13歲真係仲係跟緊爹哋媽咪啊，去街啊飲茶啊，拖住手佢仲會同媽咪夜咁講，夜少少翻屋企啊，俾人丙噶，真係噶，一個禮拜去唔到1次街嗰啲噶，我都唔明嘅。你係咪自由出入噶？即係屋企嗰啲冇所謂噶啦，你幾點翻都得噶啦。唔係，咁日日我媽又會曾經放過我一排，日日去街都得噶，即係曾經你係。係啊，而家睇，即係唔理你喎咁樣，你唔好咁對你個女啊！即係唔會啦。我一時，譬如我佢又會困住晒我所有嘢收電話。但係你喺我嘅眼中咧，你都已經係屬於曳嘅。你仲話要再要曳啊？你有啲咩曳啊？可以？夜翻屋企咯。你夜到點樣啊？11、2點咯。你黐鬼線！ 11、2歲嗰陣時，喂，試過冇翻屋企瞓未啊？
冇未試過，一定未試過。 6年班中一11、2點翻屋企真係好離譜下。哇！如果6年班人唔翻屋企瞓咧，我諗真係咁2點係咪差唔多瞓啊？梗係瞓啦。我啲同學仲離譜喎。你唔好同人比先啦，嗱人就係咁樣嘅啫，揾啲最衰嘅，你唔同啲最好嘅比。乖乖地嗰啲你唔搞係咯嘅。咁有啲真係好勤力讀書，又會有啲課外活動，又會同啲朋友傾下各樣唔搞呢啲拍拖嗰啲嘢嘅。係啦咁樣。即係講真，你可能覺得我係老土同你講呢説話，你而家聽你實覺得哇！你幾個老嘢同我講呢啲嘢老鬼土，所以正如咧一陣間，如果我同你講，不如唔好搞呢啲嘢啦，呢個男仔唔係中意你㗎，你都係好好地讀書。你聽我講埋先啦，我哋而家同你講呢啲説話係，即係咧跟住你又會覺得你收咗錢真係冇用㗎，你係唔會聽得入耳。喺你呢個年紀，你而家呢啲思考咧係最唔會聽得入耳。你留翻呢段説話，你盡量去記憶住啦。咁但係可能好多年後咧，你就先會覺得我哋講嘅係啱。我講真嘅，即係所以我同你繼續，我哋三個同你繼續講落去咧，係冇意思嘅，因為我哋一定係會同你講，你不如唔好搞呢嘢啦。個男仔即係唔係好中意你，我講真嘅，我覺得唔係好中意你啦嚇。如果你真係同埋就想知呢個問題，而家呢啲中意咧，即係我哋過來人，我哋自己都試過啊，衰過啊，細個拍拖咁樣。呢啲中意根本就係假嘅，好流。自己個男仔都未，佢13、14歲嘅男仔話你聽。係一個心智仲即係女仔仲早熟啲啊嘛，男仔係仲細個啲。我哋13歲嘅時候係真係好戇居得好緊要嘅，真係唔知完全唔知咩叫愛中意。但係咧見到人有我有，我咪拍下拖咯。你如果遇人不淑，如果我衰啲嘅，你可能出事嘅。係㗎，即係而家叫做係拖下手仔、錫下面仔、攬一攬啦。即係如果再過分啲咧，即係個男仔再衰格啲咧，好過分嘅嘢都做得出嘅，知唔知啊？但係我覺得今時今日咧都唔可以淨係話啲男仔噶啦，咁啊男仔好多衰，但係啲女仔啊，喂，你哋係有問題噶，你哋某程度上咧開放得滯咧，你唔識得 say no 嘅話又係㗎，唔係淨係 say no， 撩翻個男仔都聽過啦，有人打過上嚟講過噶啦，即係呢啲你係造就咗自己蝕底或者係即係大家一齊做錯事嘅禍端咯。喂，我同你講，我哋同你講呢啲嘢，你一定會覺得好老土啊！我都係嗰句，完全冇聽過。我有聽過，你有聽㗎嘛？係咪啊？有聽入耳㗎嘛？係咪啊？有聽。即係希望你真係聽下咯。嗱，我哋3個大家我哋又唔識嘅，係咪先？冇乜必要，即係為你好唔關我哋事噶嘛。關㗎。關㗎，原來係咯。咁希望你好，咁我哋關我哋事，我哋開心啲啊。咁都好啲。真係㗎，你呢啲咁樣嘅年紀咧，過多2年就唔使多2、3年。我真係擺脫唔到佢喎。你強硬啲冇話唔得㗎，呢個世界。同埋佢都好快咧，即叫做知難而退走㗎。如果你係咁係打電話揾你啊，你唔理佢，因為佢冇耐性嘅一個13、14歲嘅男仔咧，好快咧就哇咁煩嘅呢個就係、如果你自己做得到先講啦。不過你忍唔忍到先得㗎？唔接佢電話唔打俾佢，梗係唔睇你啦。齋聽得9成8唔得㗎啦。咁你點擺脫啫？你講到你都冇擺脫過，係都冇擺脫過，都做唔到，咁點擺脫啫？係咪？其實都係廢㗎啦。頭先咁樣講啲嘢係咪？講真。唔係㗎，唔係㗎。唔係喎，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有咩用咧？其實我哋講緊啲嘢，可能你爹哋媽咪都識講㗎。係啊，我唔係我家姐嗰啲講話，佢好識耍手段。你家姐同你家姐幾多歲啊？我家姐10幾、20幾。我好老實同你講，我唔覺得個男仔耍咩手段，佢係一個難聽啲講嚿餅咁樣嘅啫。真係好老實講，佢而家做咩？好似自己做乜㗎？佢點解唔係中意你咧？我哋肯定，因為佢根本唔識中意人。點解你兩個唔係拍緊拖咧？係因為你兩個根本唔識咩叫拍拖。點解我話俾你聽，你一定會唔開心咧？就係因為頭先嗰2個原因，佢唔識中意人，你又唔識中意人，你兩個都唔識咩叫拍拖。跟住你哋而家落去嘅關係咧，只會飄飄忽各樣嘢喺度摸索緊呢件事，但係咧亦都未夠嗰個心智去摸索，只會得出唔開心嘅事，又阻咗自己應該去享受嘅嘢，例如你而家學生嘅生活，唔係淨係讀書嘅，講緊學好多嘢噶嘛。學生生活又可以有好多課外活動啊，或者其他嘅生活噶嘛。但係你又偏偏喺呢時候做啲唔適當嘅嘢，所以我哋先咁同你傾嘅啫。你明唔明咧？但係都係冇得用㗎啦嚇。明嘅有用。希望你聽入耳啦嚇，乖乖地啦，做個好學生啦，好唔好啊？好啊。讀書係最緊要啊！即係你拍拖，如果你係都要拍嘅話，你都有本事啊！即係你搞掂自己份內事啊！喂，我考試考得好啊，你即係吹我唔脹啊！咩都得啦。係咁啊，唔係殺人都得嘅，有味道咩都得嘅，去到咁盡。咁睇。你頭先啊，以你頭先嗰啲尺度，我驚你嗰個咩都，佢好即係你做啲咩出嚟？咪就係咯，殺咗你3個咯，都殺咗你3個㗎啦，即刻。懟冧你3個嘢。唔係㗎嘛，咩都得，傻嘅咩？知唔知道？知道。諗佢啦，呢啲真係呢啲時間過喺學生生活啦，讀下書，做下啲課外活動嗰樣嘢啦。乖乖地啊！做一個真係好嘅女仔，第時你自動大把拖你拍啊！冇俾人更加好睇笑條件嘅男仔都會有出現。知道。
你太早拍拖咧，第時咧真係好男仔咧就會睇小你，覺得你唔係一啲咩好女仔嘅。講真嘅，新年快樂啦，Carrie 啊！好啊拜，多謝晒，拜拜拜拜。係咪啊梁生先啊？應該。你好嘛，梁先生。 Hello 梁生。係啊，有冇嗱？你21歲啫，有冇啲開心啲嘅稱呼啊？係咩啊？開心啲阿笑啊！阿我開心啊！阿空啊？好難喎。咁啊？你有冇英文名啊？有啊有啊有啊。咩英文名啊？阿 Tom 咯。阿哦湯。 ，hello 啦，新年快樂啦！新年快樂啊！新年快樂，阿湯。新年快樂。有女朋友之前啊，就一齊咗1年，但係亦都已經分咗手成年噶啦。係啊。最近知咧，就係你呢個前度女朋友咧，就啱啱同佢嘅男朋友分咗手。係啊。你想安慰佢啊，還是其實你嘅心想嘗試同人復合啊？唔知啊，其實一年自己啲心裏邊都好掙扎。嗯。因為係係。佢係為咗之前嗰個而同我分手嘅。嗯。嗯，係啊。即係好似覺得有自己有少少負咗佢咁樣啊。唔係，佢為咗之前嗰個男仔，所以同阿 Tom 分手，即係為自己。哦，咁樣，係啊佢負咗你喎，咁就真係。可以咁講啊。嗯。咁但係你散咗成年啦，成年入面你同佢係 keep 住你嘅朋友關係定係點樣嘅？好難講翻嘢咯。好難講翻嘢，講唔到嘢。講唔到完全，因為之前係直情因為我鬧交嗰啲㗎。有半年去咗外國嘅。哦，散心啊！真係啊！唔係去咗讀書。哦，都真係要去㗎係嘛？唔係因為咁樣喎。讀個書先。唔係，嗰陣時仲一齊緊嘅。跟住就喺嗰段期間，散咗就另外一個男仔。跟住就要咗一個唔要我咁樣咯。要嗰個唔要你啦，亦散咗啦。呢1年入面大家都唔算係朋友啦，因為大家都好難傾翻偈啦，係咪？甚至乎係咪冇出嚟㗎啦？即係而家見面嗰啲冇啦。之前同一班嘅，咁就會有啲 gathering 咁樣咪出嚟。哦，即係 friend and friend 夾硬見咁嘅啫喎。有冇尷尬啊？見到嗰啲有冇問翻近況嗰啲嘅？就試過去帶埋佢嘅男朋友一齊食飯。哇！呢啲如果你真係好中意佢嘅，都幾 hurt 嘅，大哥。穿牆真係穿牆。冇嘢咁同啲 friend 喺度冇嘢繼續玩啦咁樣。咁但係啲喂成扎 friend 都尷尷尬尬啦，係咪？帶嗰啲嘢嚟啊！佢嗰刻唔知想走定唔走好啊？唔想走猜 partner 唔通佢啊？係咯，同你兩個 partner 咁樣。O K，我諗你猜 partner 真係贏輸你都飲㗎啦。好想飲啊！我頂，我頂。唔使，我頂。跟住之後而家啦，最近知道而家奸輸啊，大佬開晒一手就話收晒。有套戲啊，咁樣好似我記得係咁啊，唔記得邊度港產片啊！唉，我飲，贏輸都飲啊嘛，就係對住係啊，諗翻先，但係玩諗啊，唔好開咪諗。唔好我哋真唔好講嘢，一齊諗到翻到嚟先。好啦 ，anyway， 喂，咁你而家咧，咁你而家咁樣諗啊吓，你就想去安慰佢啊？係啊。其實問心啦，你係唔係真係諗住藉住呢個安慰佢，同佢拉翻緊嘅距離，跟住睇下有冇機會乘虛而入嗰啲？唔係㗎，其實心裏純粹想安慰，咁你咪安慰咯，咁唔使問㗎。但係好掙扎咯。冇掙扎，安慰爭咩扎？點解？即係個心入邊個心魔仲好嬲佢啊！你覺得？咁人哋係冇講過俾我聽嘅，我喺網上邊嘅消息得知啦。嗰啲咩 Facebook 嗰啲咁樣嘅。係類似咁樣啦，跟住都唔知點樣。唔係你覺得佢有啲咩問題咧？就算你去安慰佢，如果佢擺得上去嗰啲網嘅話，咁即係都叫公佈㗎啦。咁都係嘅。係咯，咁你知道又唔係啲循住咩不法途徑，你去安慰佢又係只不過出自你前度男朋友身份或者係普通朋友嘅身份，梗係冇問題㗎喎。咁所以我就唔明點解你又話其實個心冇諗住同佢話有啲咩嘢再續前緣嗰啲嘢嘅，純粹想安慰，純粹想安慰係咪安慰咯就咁。會唔會心涼咧？曾經有1秒鐘冇啊，反而好 sad 啊，好 sad 添啊！反而點點解咧？即係覺得好唔珍惜呢個女仔，覺得自己好可惜啊！覺得即係呢個男仔好衰，係啊，我太愛呢個人。呢個女仔好好嘅，又唔係好好嘅，好哦，咁唔好嘅，但係唔好就係咁唔可以話好好驚冇人要㗎嘛係咪先？咁總會有啲好多女仔好過去嘅，咁哇喺我生活中好好啦咁樣。對你嚟講好好啦，係咪啊？係啦，對我嚟講好好啦。咁即係冇諗住冇諗住追翻人啦。咁啊，你喜歡啦。如果你想安慰咪安慰咯。不過好老實講，若果佢嗰種嘅分手係佢失戀嘅，即係人哋批佢嘅，佢好唔開心嘅，安慰係最冇用嘅一種方法嚟嘅。我覺得，我成日都係咁覺得噶。咁你覺得應該點做？我都唔知你想點，你想點啊？你想達到個咩目的先得噶？即係想成為朋友咁樣係咪啊？開心翻係啦，正常翻啦。咁咪由得佢過咯，撩下佢去做啲完全唔關係嘅嘢咯，睇下戲啊，睇下阿凡達咯。即係你又覺得可以做到啲乜嘢？突然之間成個人開心到，即係成個人彈起咁樣咧？人哋啱啱散係咪？
係啊，同埋呢半年好，即係啱啱過去嗰半年係好完全冇乜溝通咯。所以我覺得我係你啊，就寧願就即係可以重拾翻以前嗰啲嘅朋友仔關係先啦，係咪啊？約下佢去街食下飯睇下戲，完全唔好提之前咩男朋友嗰樣嘢，講下啲無聊嘢笑下咁咪得咯。幾咁閒啫？又 OK 喎。從 friend 出發啊，即係大家意思都係明白。係啊，唔使諗咁複雜噶喎。冇目的咁樣去都可以約佢噶，新年流流見下面啦，喂，咁耐冇見咁樣。OK，係咪？唔該晒。但係你真係要諗清楚自己個最終目的係乜嘢喎？諗唔到咁多啦。即係如果你唔係諗唔到㗎，如果你根本由頭到尾都係諗住乘虛而入嘅話，你要俾定自己個位啊嘛。有心理準備喎，同埋都要。係咁你可能真係已經唔中意你嘅。最緊要樣嘢係冇乜價值，而家真係讀書嗰個即係學業上真係好忙。咁識諗就好啊，咁緊張自己啲學業。呢啲再講咗我讀完使2年。咁如果你咁諗嘅話，你就將最終嘅目的就係做翻朋友先咯。好啦。 OK，好，唔該晒。多謝你，拜拜。拜拜。拜拜。